頭先我做翻琴日咧嗰個中英夾雜嗰個字幕嗰度咧顯示廣東話拼音。今日講個原理先啦，咁我就 Control Shift I， 頭先咧 Control Shift I， 即係我整咗個 hotkey 就開咗個 idle 啦。咁我咧就有個 package 裝咗噶啦。如果唔識裝 package，可以睇翻右上角嗰條片啦吓。咁我而家咧就用咗嗰個 PyJupin 呢個 package 啦，咁入面咧就有個叫 Jupin 啦，即係粵拼啦，好似上次咁啦，我俾個簡寫佢啦，叫 JTC 啦。咦，打錯字？哦 ，import 啊，唔好意思啊 ，import Jupin as JTC。咁我而家咧就示範一次咧，就擺喺一個 text 嘅 variable 入面咧，就一堆字串啦。咁我譬如你好嗎啦。跟住嗱，我試下打日文啊，こんにちは。跟住我試埋一個有 hyphen 嘅字啦。She is a kind-hearted person。咁我就試下想喺呢個字裏面咧，將佢變成一個 list， 然之後分開你好嗎咁樣啦。咁首先咧，我就要用一個 package 叫做 regular expression， 咁其實就係根基有嘅，唔使特別裝嘅。咁我就 import re 啦，即係 regular expression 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 define 我要 extract 嘅嘢，叫做 pat 啦，因為一陣間有個 pattern 出現。咁呢個 pattern 就係咩咧？我用 double quote 啊，就係嚟用一個 square bracket 包住。而家我想 extract 英文字，而呢個英文字咧，可以係有 hyphen 喺中間嘅 ，which is kind-hearted 啦。咁我就有個 hyphen， 跟住細楷 A to G 啦 ，A to G 啦，跟住大楷 A to 大楷 G 啦，0至9，即係話英文字咧就包咗大楷細楷同埋有 hyphen 嘅。OK， 跟住就係一個打洞啦，即係 or 啦，因為我要英文又要出中文喎。咁所以一個 square bracket， 中文就係咩咧 ？slash 細楷 W， 即係 any character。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要包埋標點符號喎，我要嗰啲問號啊、full stop 都要出埋。咁一個 square bracket 啦，就點咧？逗號嗱，你唔可以擺句號先喎，因為如果句號後面一堆嘢咧，就有另外一啲意思嘅喺 regular expression 入面。咁所以咧，我就要逗號啦、問號啦。感嘆號啦 ，apostrophe 啦，同埋 full stop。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俾個 variable 裝住佢先啦，叫 ptext， 叫咩名冇所謂嘅，你求其俾個名佢得噶，叫佢做 whatever 啦。咁呢個 whatever 就係 re，which 係個上面 import 咗個 regular expression 啦，個 expression 嘅 find all。find all 入面有咩咧？有 pattern 啦。你究竟根據啲乜嘢嘢去抽取呢一個 string 啊，即係上面呢個 text 嘅嘢啦 ？OK， 咁個結果就係咧，佢會 return 一個 list 出嚟嘅，即係話會將呢個嘢變成一排排1、2、3，好似上一條片我話俾你聽個 list 咁樣啦。呢個 list 咧，你就可以用上一條片我教你嗰個 for loop 咧，就做其他嘢嘅。之後做到個字幕翻譯個廣東話嘅拼音嘅時候，我先至講啦吓。咁好咯，個 pattern 係乜嘢啊？係上面我 define 咗呢個 pat 個 pat 呢度。嗱，如果你唔打 pat 咧，你係咪要打上面咁樣一串好長嘅嘢？which is 我唔中意咁做啦，因為我可以下次用翻 pattern 噶嘛。咁所以我就用 pat 啦。string 即係話我翻譯一堆咩字啊？就係上面 text 呢堆字啦。OK，enter。咁如果你而家撳 whatever 咧，佢就會同你分咗，咦？佢同我分咗每一個字母。嗱，我知點解啦，因為我後面漏咗一啲嘢呢度。咁換句話講 pattern 咧，我就要改咯。漏咗個加號啊，因為個加號就有其他意思嘅。OK， 好啦，咁我而家翻去 whatever 呢度啦 ，regular expression final， 跟住 pattern。就等於 pat 啦 ，string 等於 text 啦
咁我而家 whatever 咧，應該就會同我出到咁樣噶啦。你好嗎？分咗3個字，你好嗎？Konnichiwa 呢度成個字就同我每一個 hiragana 分開。嗱，其實我唔係想特登咁樣出 hiragana 嘅，我最主要咧係想翻譯嗰啲中英夾雜嘅字幕啊。咁所以我要保留翻中文字啦、標點符號啦，同埋嗰個字啊。嗱，譬如你見到咧 kind-hearted person 咁樣分到一個字啊。OK， 咁如果譬如我想翻譯 whatever 呢度做一個字幕，譬如我叫做 trans 啦，呢個 variable 咧就用到 JTC which is 上面絕編啦，即係粵語拼音啦 ，convert 啦，括弧包住 whatever 啦，應該唔得嘅，因為 whatever 係一個 list 嚟噶嘛。但唔緊要，我照讀落去嗱，係啦，唔得啊，因為佢唔係一個 string 嚟嘅 ，convert 一定要係一個 string 喎。咁即係換句話講咧 ，trans 如果等於 JTC.convert text which is 係上面呢個 string 啦，字串啦 ，enter 撳 trans 嘅時候，佢就會同你出咗你好嗎？係咪？你見到呢度啊？咁呢句話加埋一個 exclamation mark 個感嘆號啦，佢當係一 part 喎。嗱，我睇下，應該係一個 text 嚟嘅，因為我見到個 single quote 係啦，一個 text。好啦，咁如果我要轉咧，我就要將 trans dot split， 咁佢就會變咗咁樣啦。你好嗎？問好 ，Konnichiwa， she's a kind-hearted person。咁即係換句話講，我要分開譯咯。咁如果遇到日文咧，都要再整個。不過 anyway， 遇到日文先算。咦，唔係喎，我試下先。譬如叫佢做 JText Mark Kudasai Please wait Who are you？ 其實唔應該 comma 噶，因為我 start 一個新嘅 sentence， 應該 full stop。OK， 好啦，咁如果我用 JTC.convert JText 啦，嗱，佢當咗呢個係廣東話啊，個代啊 DOI6 啊，咁如果我 JTC.convert JText split， 佢咁樣拆開咗 Dotte Kudasai 當係一個字。嗱，不過日文呢度你可以由佢啦吓，因為我純粹試下啫。好 recap 一次啦，咁我今日其實就學咗 regular expression 裏面點樣抽獨立一個中文字啦，獨立一個英文字啦，同埋標點符號嘅，係咁多先，拜拜。